一段時間冇拍片，都俾呢個 AP 啊沖昏咗頭腦啊！今日咧帶一隻咧係叫做 Monaco Historical 嘅計時腕錶啊！咁啊，肖邦除咗喺 Alpine Eagle 之前咧，就係 Happy Diamond 啦，受歡迎啦。咁其次就係個賽車系列。咁自己筆下都玩過好幾隻啦，包括係 Power Reserve 嘅 GTS 啦，跟住又有之前舊嘅 Mini Vega 嘅鈦合金39mm 嗰隻 Kono 連帶啦。我記得好似喺日本拍嘅嗰隻錶係2-3年前。咁呢隻都係啦，都係嗰啲咁嘅型號啦。咁啊，其實好得意嘅呢隻錶咧，以前都有留意過，因為咧佢好中意做啲好大嘅 Kono， 有啲 XL 系列啦，做到45、46啊。咁啊，呢隻都唔例外啦，都其實幾大，我望落44我諗應該有。咁啊都sorry 啊，啱食完個拉麵飲咗罐可樂有啲氣痰。咁啊都幾厚，我目測咁樣睇咧，喺個鏡頭下邊睇咧都應該14.5㗎啦。但係出奇地咧戴上手咧又唔係好大喎，同埋唔係好重。咁啊基於兩個原因啦，一個就係佢係鈦合金連帶錶殼。咁啊你見到有 polish 嘅部分就唔使講啦，即係佢係 Grade 5嘅 Titanium 啦。其次就係個 lug to lug 咧，其實咧啱好咧係50嘅。咁50係喺正常好多人嘅手腕裏邊咧，都係啱好嘅，即係唔會突出過你嘅手腕啦。即係大部分亞洲嘅手咧，如果 lug to lug 喺50以下咧，50或以下咧，其實係 OK 好輕鬆駕馭嘅。咁變咗咧啲嘢錶係出奇地好大，同埋咧佢嗰個 contrast 咧係令到你咧喺時間嗰個即係。一眼望落去嗰下咧，即係好似，即係你問我咁個成日製設計嘅理念就好似儀錶板咁咯，係好有賽車風味啦，亦都有好強嘅閱讀嘅視受性嘅，同埋咧佢有個好嘅地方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其實佢呢個系列咧好多時咧 Kono 咧個日曆咧係做得好大，舊嗰啲咧會有放大鏡，而家佢唔使。做到日曆係賺到爆，好似一個 maxi date 咁樣嘅。雖然佢唔係 double day 啦，咁同埋咧個錶咧，其實個做工係好過癮。咁我之前玩過呢隻嘅第3針，我記得。你首先會見到呢個 close up 嗰陣時，你見到有好多藍色嘅防反射 coating 啦。咁同埋咧，你見到除咗 style 咧係有同心圓嘅 pattern 之外咧，其實係個面盤咧都做咗同心圓嘅。但係你遠睇唔覺㗎。咁但係呢種嘅做法咧有乜好處咧？佢係會令到你咧喺太陽啊或者唔同光線之下射落去咧，佢係燒個光。咁變咗咧，無論點樣睇隻錶咧，都係好清晰易讀㗎。咁啊，呢個係一個你唔留意就覺得佢係一隻普通嘅7550嘅高鐵塊嘅機芯啦。咁最多咪加個天文台認證。咁但係細心睇咧，其實咧肖邦就係肖邦做啲嘢咧係好出其不意地 detail 咯，即係唔係一般奧米加啊，唔係一般浪琴啊、艾美啊，唔係一般可能甚至乎萬國啦，即係 IWC 都係啦。即係肖邦即係呢啲嘅錶，當然啦，佢定價就一定係比頭先我講嗰啲牌子係貴啦，貴起碼3-4成啦。而嗰個銷售係咪真係好受歡迎咧？就唔係啦。咁但係啲人都唔在意嘅，其實因為佢唔係大品牌啦，佢係家族經營啦，佢冇呢個壓力啊，亦都唔需要做一啲可能好主流嘅嘢，佢只要做一啲佢認為同佢自己個設計理念啱，同個品牌形象啱嘅嘢就做。咁變咗咧風格咧係好截然不同。你唔會覺得戴上去咧呢隻有啲似邊隻錶，嗰隻又似邊隻錶，就其實冇嘅。即係你問我咧，算好似嘅邊隻錶嘅錶咧，就係最近受歡迎嗰隻 Alpine Eagle 㗎啦。即係撇除嗰樣之後咧，其實肖邦嘅錶係好有個性。你睇翻以前2000年嗰啲 LUC 系列嘅 Sport 咧，我到而家都覺得咧嗰啲針同面咧係比好多賣貴好多倍嘅奢華運動錶中價嗰啲咧，即係歐米茄、豪勞力士咧係
細緻細膩得多。咁同人哋啲就好似望落去平平無奇嘅錶，可能你覺得奧米加都得啦嚇，或者再平啲嘅行李頓都得啦，係咪？萬國都得啦，仲有啲咩啊？但係對唔住咯，我只能夠講肖邦就係肖邦，係啦。佢嘅鈦合金係質素好高，同埋嗰啲 polish 嘅邊緣位係打磨得好柔潤，咁啊絕對唔會有界手或者好鋒利嘅情況。呢啲係你要玩好多咁上下價錢嘅錶，即係不同類別啦，3000、5000、3000、5000、8000、10000，我而家講係美金或者歐元啦嘅錶咧，你會睇影響得到咯。咁啊，同上次我玩嘅積家都好類似，或者 Polaris 就係你以為佢係一隻好似好簡單的嗰個錶，但係戴起上去咧，每一個位陣面日曆啊、錶圈啊、錶殼啊，其實都係出其不意地細緻。但係冇辦法，最後都講一句，因為好多人問我成日個價錢啊，或者賣唔賣到都好咁樣。你咁中意上市場動向咁，我都可以講一講嘅。點解我會玩啲錶玩咁多咧？一嚟我就覺得佢好大玩，因為你可能就講頭先嗰啲品牌啦，咁揦埋都要2-3萬。而家我唔知點解原來即係錶堂嗰啲，我明白錶堂似咯，買貴少少可能情有可原，即係係咯，有勞力士背後支持，即係我哋名博啊，或者嘅79260啊、280、290嗰啲啦。但係一般奧米加，我見到而家普通7750嗰啲 coin 都唔平㗎喎。喂，以前我覺得係萬頭嘅，而家都去到2萬蚊左近，即係18000至2萬2咁樣。咁變咗，喂，如果又係呢啲價錢，咁我就覺得真係肖邦嘅呢個系列啦。即係撇除你覺得大唔好，撇除你唔中意鈦合金之外咧，其實佢已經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你太陽燈光睇到冇大黑嘅呢啲面，呢啲面係好高質素，即係可以日光裏邊睇啲面係咁細膩，同佢個顏色咧係有少少係奶白色嘅面盤襯上一個幾 sharp 嘅黃色，佢有味到加辣喎。個 contrast 係好舒服嘅，即係尤其是夏天咧戴隻大錶咧，好易襯，襯麻質恤衫又得，襯 T 恤又得，真係只能夠講咧，的確幾型棍。即係有時斯文啲咧就戴 Polaris 嗰隻 Con 好啦，但係 casual 嘅時候咧，戴翻一隻肖邦嘅 Monaco Historical 咧，其實咧我都覺得幾瀟灑。未上過手嘅人咧，可能覺得隻錶咧係好似好大好重，但係我話咧鈦合金咧，其實仲輕過一隻10仔或者 GMT 咧，其實真係幾搶眼嗰陣。咁今日食完飯喺公園度曬太陽，食眼瞓啦，就到此為止啦。我係一隻44mm又大又威嘅一隻運動賽車時計時啊，或者拜拜。